喺片段咧，都係睇到你哋踢波咧，有啲咩問題，咩下次剪出嚟啊！剪出嚟，剪啊！我唔剪啊！我俾係啦，要嘥心機。佢有個 Apps 俾你㗎嘛？有啲人有興趣嘥少我搞。唔係，我10月有時間可以剪。你咪單刀嚟。哇！好停啊！好停啊！有價值都可以。地波，地波。呢個波好啊，俾啦，佢唔參攻啊呢個波。佢唔參攻，因為呢兩隻中意踩定嚟射啊，大佬！佢踩定咗之後咧，係啦，踩定我上次睇射咁隻波俾佢，踩定射啊，人哋埋咗嚟啦。仲要蹬正幾下，今次擺喺個角度先。今次醒目咗。殺埋去！哇，好矛啊！好啊，好咧，你腳尖啊，大佬！喂，廿二做咩啊，人哋？佢行咯，咩事啊？喂，唔好誤會，唔好誤會。喂，你放水！個波唔得啊！係啊，邊個位置都入咗個啦，有撞入去啦，三撞都入去啦。或者拖下個人埋幾個斜再推佢！你又係喺度。踢出去，踢出去，踢出去！啲波踢出去㗎，啲波地波。知啊，個波好似有神龍氣咁。犀利啊！
難嘅，你幾個喺足球都係最難嘅，你幾個？係啊，要幾個啊？好難嘅，你講三個。兩個去班嘅飯已經，飯都已經手硬啦。係啊，一個就唔掂㗎啦，一個就點啊？或者呢個4號波嚟嘅咧？會啊，會啊，呢個4號。喺個樣子咯。快啲入場啦！嚟緊啦！未走字，個個都想選嘅。啊，講得啱嘅，喂，麥斌個個都想你走喎。講得啱嘅，佢哋呢啲咪叫正義嘅，係咯。睇到入面口喎。即係值得培養嘅人哋係咯。我老細屬於放棄嘅，冇人講嘅。我哋受放棄嘅，你都唔咪係咯，即係費事嘥口水啊！你係應該去鵝頸橋嗰度打小人啦。好似話就想取消喎。冇唔會㗎，呢啲可能將來嘅世遺嚟啊！林鄭俾打咗幾廿年啦，真係有幾廿年。喂，唔好讓！去啊！自己去，抽埋去。哎呀！喂，你都係爭啲喎。係啦，喂，你啲場地都係爭。爭啲啊，都係。其實我係紅衫波，啱嘅。係啊。我到，抽埋去。點啊？1-0啦。出街。20分鐘啊嘛。1-0啦。咁你20分鐘一次都打啲啊？打咗咁短嘅咩？走兩邊，換波。兩邊。後邊啦。哦，有好嘢。真係啲波真係嘥。我哋而家係退嘅。你揾到威廉打嗰個位，佢打後邊哎呀！
唔係接埋轉我哋喺上面踩單車啦，自己要撐錢，個個人路咧都好多人。而家可以啦，嗰度俾人送啊！我哋翻去送啊，好多啊！哇！哇 ，band 到嘢！翻翻俾 band， 回翻俾。Alan，係啊。David 快啲去 ，David 快啲去，去啊去啊！縮翻晒落嚟啊！你哋入去啊！哇！嚟啊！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啊！啱啊！你唔得，出場啊！慢慢有。交波嘛，射乜鬼啊？你出去，兩分鐘。好。你計緊㗎？好，咁以你為準啦。好嘢，Ben。哇！冇聽喎，真係幾錯。下次快啲，飲水啊！嚇？慢慢唞下唞下。開門啦！真係14號仔，邊個出嚟？邊個做？咁又咁喎，入唔到啊！真係。喂，呢個4號波，直頭係啦，好細個啊！唔知爭少少啊，爭一個 size。4號半啊，4號半。係啊。咁4號半啦。好啊，將埋開。停。喂。睇定佢。喂。好耐冇聽咧，就喺呢度踩下波。嚟啦！我死快啲，我自己講嘅啫。我琴日做得好辛苦。唔係換衫咩？你係咪換衫咩？有戲都換。你老細都要做嘢。你真係啊，洗夥計㗎嘛你。你又係我咯。你養唔起啊嘛。你要自己袋晒，因為佢要收錢啊嘛。老細又做。係咪原本咧講錯咧話呢一個位㗎？咁去到我話喂你。咁你做埋啦，咁加幾多？可以。係啊，真係好長呢個。你依大貴仲大笪角嗰邊，我一定係要收你嘅啦。冇錯。咁快！夠鐘未啊？呢個夠鐘未啊？仲有2個字。未啊，仲有4
邊啦喂，前邊啦喂，喺度喺度，向前，得啦。喂！哇！攞命咩你？直接！喂，你唔使翻嚟啦，你上去啦。得靚㗎，呢球波分分鐘得㗎啦。邊個先啊？老魔咯，執埋你啫，攞腳板。哇！老魔最勁呢腳啊！啱 set 到靚波。老把腳。我睇住老魔快威啦！呢個細力俾阿杜，哇！爭少少。阿南哥又玩嘢啦！我叫你球啊你啊！少多嘢我慢啫嚇。你試下射波，打你啊！